喺商業世界打滾，就梗係要有自己嘅品味啦。我哋今集就教大家點樣揀靚雪茄。好，今日我哋就好榮幸邀請到一個雪茄愛好者阿 Don，同我哋分享一下究竟雪茄應該係點樣食嘅呢？雪茄嘅分級又係點樣樣嘅呢？阿 Don 係啦，你成為雪茄愛好者嘅經歷又係點樣嘅呢？雪茄有啲乜嘢係吸引到你呢？其實，Hello Fraser 啊，講起話雪茄咩吸引到我咧？因為就係若講即係講翻6、7年前啦，咁啊跟啲老闆一齊見客啦，咁啊覺得原來一齊見客嘅時候，佢就攞啲細細支嘅雪茄請我食。咁開頭都有啲抗拒嘅，但係咁佢話你試下啦，阿 Don。咁男仔即係除咗飲酒之外，如果你接受到都可以去學識食一個雪茄嘅。咁即係後尾年紀即係越嚟越大啦，覺得去見一啲真正嘅老闆嘅時候，喂，原來覺得雪茄都係一個係 social tools，other than 飲酒、威士忌、紅白酒以外，其中一個工具去令到我哋同客人啦或者同朋友啦去 break through 嗰個時間係縮短。好，阿 Don 係啦，我就真係未食過雪茄嘅，咁可唔可以先從簡單嘅雪茄嘅，例如起源啊喺邊度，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解一下呢？冇問題啦。咁其實講起雪茄嘅起源，即係大家都會諗起古巴啦。咁點解一定要係從古巴咧？其實有段中世紀嘅歷史，就係以前哥倫布去發現新大陸，即係佢發現咗美洲啦，係啦，揾咗中美洲嘅地方。咁佢哋上咗岸咧，就會見到好多當地嘅土著咧，成日有啲捲葉喺度咬啊，或者點火去食啊，就睇到佢哋個樣好似好蟹。跟住啲水手啊，即係歐洲人嘅水手啦，亦都會跟住佢哋去試啦，就發現原來佢哋係一個真正嘅作用。多謝阿 Don 先。咁但係其實頭先講啦，其實 come from 古巴噶嘛。咁其實由幾時開始引入香港嘅咧？其實如果引入香港咧，睇翻一啲記載咧，就喺90年代之前咧，就係冇一間所謂香港嘅代理咧去做 distributor 嘅，係啦。咁可能係一啲散鋪頭from英國人嗰度去入翻嚟。咁因為即係97前就係英國殖民地啦，咁亦都英國亦都有一個好長嘅食雪茄嘅歷史啦，咁樣啦。咁個轉捩點咧就係啱啱91、92年啦，咁就有間叫 Pacific Cigar Company， 即係太平洋雪茄就 establish by 呢個 David Tang 嘅，即係 Sir David 鄧永昌先生，係啦。咁佢就真正打一個香港公司喺古巴同 Castro 去傾咗嗰啲 deal。引入嚟香港，及後就發展到30年後嘅今日咧，就已經係部分嘅大中華區啦、日本、韓國啦、東南亞，亦都係 PCC 係做佢哋唯一嘅入口代理嘅。好多謝阿 Don 先。頭先講過啦，古巴引入，咁香港亦都有賣啦。咁其實依家雪茄嘅產地最出名係邊幾個地方咧？其實如果講到最出名嘅雪茄產地，首選 number one 一定係古巴啦。即係一來歷史悠久，二來佢嘅土壤氣候。係啦，同埋佢煙葉嘅種子亦都係首屈一指嘅，加上佢有400-500年 family factory 嘅一啲捲工，係啦，即係好幾代㗎啦，留落嚟㗎啦。係啦，咁當然啦 other than 古巴，咁喺一啲中南美洲嘅地方，例如多明尼加啦、尼加拉瓜啦，甚至乎墨西哥、巴西，去到亞洲嘅菲律賓、印尼，都會有自己煙葉嘅。咁 even 我哋嘅祖國啦，咁佢都會有一啲份非古，即係例如啲多明尼加或者尼加拉瓜嘅煙葉，去到四川啦，以我認知啦，就係自己做 rolling 嘅。好，咁我想請問啦，咁雪茄咁多種，其實又係點分嘅咧？即係個品質又係點分嘅咧？個檔次又係點分嘅咧？簡單啲嚟講咧，大概古巴嘅雪茄廠有17至到20間度啦。咁每一個廠家咧，因為因應市場嘅需要咧，都會發明一啲唔同檔次、唔同價錢級數、唔同 quality 嘅一啲煙嘅產品嘅，係啦，咁啊迎合唔同嘅雪茄愛好者。咁其實咧，呢度咧我就輯錄咗幾款咁去介紹下啦。咁其實最 basic 嚟講，我哋叫一啲常規或者 regular 嘅煙，咁就係呢兩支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哋點樣睇佢係咪常規咧？其實因為食開嘅咧就會知㗎啦。佢基本上就係得
個牌子 brand 啦，有個款式嘅名字啦，咁樣咁叫得常規咧，通常就係長做嘅，每一年都會長做，係啦，就直至佢宣布唔做為止。咁好似見到呢隻牌子嘅所謂嘅 Short Churchill 啦，或者呢隻係尖頭嘅Puromandis 啦，咁亦都係呢兩隻牌子長做嘅一啲產品。係啦，咁大家都會見到佢其實有唔同類型、唔同 format，我哋叫 Victola 啦。咁其實咧，同一個 Victola， 例如 Let's say 佢係一個corner size 嘅，咁基本上咧呢隻牌子係呢個長度同埋粗度咧，咁其實其他牌子如果要做呢個 format 咧，個 size 都係一致嘅，係啦，個 size 都係一致嘅。咁呢個係一個留意要點啦。咁點解要出咁多唔同嘅 size 咧？就係因應翻唔同嘅口味啦。佢本身煙葉嘅質素啦，就由捲煙師去決定佢去生產啲乜嘢 format。咁而佢個 format 咧，其實係一個傳統嚟嘅，即係由幾百年前到今時今日佢嘅進步，即係可能由以前嘅一啲可能去到一啲長幼嘅款式，到今時今日可能係慢慢粗啲、短啲、再長啲，一啲 double corner 去到17至18 cm 嘅煙，佢都會生產到出嚟嘅，係啦。咁除咗頭先我講嘅常規以外啦。咁常規再上咧就係一啲叫做年限，即係limited edition 或者一啲 regional 嘅 limited edition。咁通常佢就會用一啲當地最靚嘅煙葉嘅田地生產出嚟煙葉，咁配合佢哋最高級嘅 level line 嘅捲煙師去捲出嚟嘅一啲 product。咁年限以外咧，咁就有地限啦。咁地限即係話by一個 region。每一年咧，我冇記錯咧，應該係可以有3個地方向古巴，即係哈巴諾斯，係啦，中文譯音嘅哈班納斯，即係佢哋一個國營嘅古巴雪茄 Association 去 apply 申請佢當年嘅地限嘅，係啦。咁好似過往啦，咁我哋手頭上頭先講過嘅，就有隻香港嘅地限啦。咁亦都會有唔同，例如呢啲唔同牌子會出過一啲黎巴嫩嘅地限啊、瑞士啊，其實啱啱21年都出咗呢個中國嘅地限嘅，係啦，每年冇記錯係最多就3個廠可以做呢個 application，係啦。咁當然講得地限，即係佢 limit 啦，佢通常會有係 number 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可能我出1600盒或者出1萬盒，咁就會有個 number 釘咗盒度嘅，係啦，咁佢出完咧就唔會再出㗎啦。阿 Fraser 頭先即係略略介紹過唔同雪茄嘅檔次啦、略略嘅款式啦、format 啦、價錢啦。咁其實另外一個元素咧，不得不提咧，就係每一盒雪茄個底都會有一個日子，係啦，有一個日子，咁同埋有個 factory code。咁而呢個日子同埋 factory code咧，咁好大程度上咧都會影響到日後雪茄嘅 value，因為其實雪茄咧係會升值嘅。咁但係佢升值幾多？點樣升法？慢啲、快啲，冇人知。係啦。咁而好似呢一盒我手上嘅為例啦，咁佢本身係2014呢個牌子嘅limited edition 嚟嘅。咁佢就會跟翻個盒底，就會有翻2014 11月入盒出廠嗰個資料啦。咁而意味着咧，其實呢盒嘢咧14年出嚟到2024年，其實佢已經係有10年嘅 vintage 嘅 time 啦。咁再加上佢呢個款式已經係唔出 discontinue。咁令到佢嘅價值由當初可能幾千蚊港紙，依家去到幾萬蚊咁樣嘅。好，阿 Donna 頭先就講咗咁多即係雪茄嘅檔次啊，點樣分類啦？咁其實正宗嘅雪茄應該要點樣食先至係最好嘅咧？喺講食之前啦，咁其實有啲工具啦，都想略略介紹嘅。因為每支雪茄咧，其實喺個尾度咧都已經係叫做露咗啲煙草喺度，但係其實個頭咧係包住咗嘅。咁我哋就會用一啲器具去 cut 開佢。咁本身呢個器具咧，籠統啲講咧就會有3款嘅，係啦。有一隻叫做 V cut，咁佢 cut 出嚟咧個口咧就係斜切嘅，一個 V 字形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另一個就係叫 straight cut 平剪，係啦，平剪。咁就會喺個頭度咧咁樣打橫插落去咧，咁就會係平嘅，係啦。咁而最後一個就叫 punch。就係打窿嘅，係啦。咁打窿咧就喺佢某啲款式嘅頭咧直接吉入去，就做咗一個造口，係啦。咁其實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唔同嘅切面亦都係控制到個煙量，
係啦，好似引擎嘅氣缸咁樣，即係你踩大力啲，個氣缸開大啲，咁就多啲空氣，就爆得勁啲，係啦，咁就各有風味。咁同埋呢3個工具咧都會應用喺唔同 format 嘅煙身上嘅。咁其實 at the end 咧都係睇翻食雪茄嗰個人嘅本身個口味去到邊度啦，係啦。咁而呢一支咧偏咧，其實係點樣用咧？因為咧每一支雪茄都係手捲嘅關係，唔係機做啦，所以佢嘅鬆緊程度咧理應係各有回憶嘅，因為人手做係啦。就算係點樣高級嘅捲絲咧，都一定有一定程度嘅差異嘅，因為人手嘅。咁有時可能係因為氣候嘅問題啦，會令到支煙比較緊，比較難啜。係啦，我哋嘅 hard draw， 咁其實 hard draw 嘅感覺咧，就係類似有粒核係當你飲檸檬茶嘅時候，有粒核塞住喺條飲管度嗰個感覺。咁我哋就會用一支偏啦，咁啊剪咗嘅時候，你食到一半 ，OK， 咦覺得佢吸唔到喎，咁就喺呢度可能一下或者2下。就會好似通渠咁樣通一通佢，但係呢個做法就會係破壞咗佢入邊煙草嘅 structure 嘅，但係就都冇辦法。咁如果你真係遇到一支黑咗嘅煙咧，咁其實呢個係叫做其中一個解決辦法咯，係啦。好多謝阿 Don 啦，今日就教識咗我咁多關於雪茄嘅一啲基本知識。好多謝阿 Don 先，係啦 ，thank you 你，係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商業嘅資訊同埋最新嘅消息咧，記得 follow 我哋 channel 啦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